天父愛你，主耶穌愛你。你愛唔愛主呢？而家等我哋用少少嘅時間，安靜我哋嘅心靈。而家就等我哋一齊靈修，一齊踏上同主相遇嘅旅程。如果喺當中有被經文或者分享感動嘅，請記低。而家請細心聆聽主嘅話語。提摩太前書4章12節，不可叫人小看你年輕，總要在言語、行為、愛心、信心、清潔上都作信徒的榜樣。大家好，我係天恩，我係羅班。我係 Penny。爸爸，你覺得我哋可以為主做乜嘢啊？天父佢咁叻，我哋咁渺小，我哋又可以為佢做啲咩呢？天恩，你講得啱喎。相對於整個宇宙，我哋又真係好渺小，但係我哋又唔好睇小自己。你記唔記得小小蠟燭嘅故事啊？呢個故事我記得，話說有一個老人家買咗一支小小嘅蠟燭，喺返屋企嘅路上，嗰一支蠟燭就問老人家：先生，你將我買返去，想做啲咩呢？老人家就回答：我會將你放喺燈塔嗰度，為海面上嘅船隻做指引。原來呢位老人家係一個燈塔管理員。不過小蠟燭聽到之後就嚇咗一跳，然之後即刻講：先生，我只係一支小小嘅蠟燭，我點着之後發出嘅光一啲都唔夠光噃，冇可能可以為海上面嘅船隻做指引。我諗你肯定揾錯對象啦。老人家聽到嗰支小蠟燭咁樣講，只係笑一笑。到咗晚上，老人帶住小蠟燭嚟到燈塔頂嘅一間小房間裏面，嗰個係一間特別設計嘅小房間，裏面四方八面全部都係鏡。老人將小蠟燭放喺房間嘅中間，之後就點着咗佢，跟住奇妙嘅事情就發生咗啦。小蠟燭微弱嘅光經過咗啲鏡不斷嘅反射，竟然形成多道嘅光線照向海面。小蠟燭睇到咁嘅情景，驚訝到講唔到嘢出嚟。嗰一晚，好多海面船隻嘅水手睇住由塔頂所折射出嚟嘅光，全部都面露感激嘅笑容。聽完呢個故事，我明白啦。嗰實小蠟燭一啲都唔偉大，甚至可以話佢好微小，但係當佢肯將自己交喺老人嘅手裏面，經過老人嘅精心安排之後，即使自己本身微不足道，卻係可以成就大事。天恩，你有冇發現我哋有陣時好似呢一支小小嘅蠟燭，當上帝要用我哋嘅時候，當上帝想我哋為佢發夢嘅時候，我哋會講：唔得啊，我仲細啊，唔得，我個學歷唔夠高噃，唔得，我好似唔夠能力啊，唔得，我都冇經驗，唔得，我點得呢？其實我哋就好似故事當中嘅小蠟燭咁，只要我哋願意將自己交喺天父嘅手裏邊，順從天父嘅帶領，我哋一樣可以為主嚟成就大事。爸爸，我明白啦，關鍵唔係我哋叻唔叻，得唔得，而係在於我哋有冇一顆願意交託俾天父嘅心。喺提摩太前書4章12節講到：不可叫人小看你年輕，總要在言語、行為、愛心、信心、清潔上都做信徒的榜樣。經文話俾我哋知，唔好因為自己嘅能力、經驗或者其他嘅嘢而否定自己可以為主作工、發夢嘅心同埋機會。事實上，唔係好偉大嘅我哋，仍然可以將自己微小嘅光芒交俾上帝嚟用，等上帝為我哋同其他人帶嚟意想唔到嘅驚喜同感動。只係我哋願唔願意成為其他人生命中嘅祝福或者幫助呢？親愛嘅天父，求你俾我哋知道，我哋雖然微小，但仍然可以為主你做大事，為主你嚟發夢。因為主你係我哋嘅伯樂，你知道點樣可以發揮我哋嘅所長。更加求你幫助我哋，
有一顆願意交託天父嘅心，以致我哋可以俾天父嚟使用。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基督得勝之名祈求，阿阿門。詩歌螢火蟲。